唐人街。 Hello， 大家好！喺新嘅一年，我哋唐人街同人祝各位網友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家宅平安。係啦，諗喺今年嘅2025年呢，好多預言家都話係一個關鍵嘅年嚟嘅，希望大家能夠平安度過，合府安康。嗱，你哋覺唔覺得呢？以前過年就好有過年氣氛噶噃，但係而家無論你喺大陸又好，香港又好，都冇乜過年氣氛噶啦。特別喺外國就仲冇氣氛添，因為如果星期六日呢，咁啊好多人都係啲唐人餐嗰度食飯啊。如果唔係星期六日咯，咁啊冚唪唥都要翻工。以前呢，就最緊要話年30晚一家人全部到齊去食團年飯噶嘛，年初二呢，就開年。又係要一家人喺度食開年飯，咁啊而家唔同啦。我啲細路仔細個就話跟住爹哋媽咪食飯啫，大咗啊，佢理得你過唔過年啊，就約啲朋友仔出咗街啦。所以人哋話世界變啊嘛。不過我呢，仲係中意以前嗰種過年氣氛。我最記得噶啦，一到年30晚呢，就喺間屋裏邊到處咁樣去貼揮春噶嘛。最中意貼呢，就係出入平安啦，萬事如意啦，鴻運當頭啦。寫揮春我就最拿手噶啦。年30晚嘅時候，我通常都會寫2幅，財源廣進，橫財就手。講細佬，人哋而家唔係掛住錢噶，多數都係講身體健康先噶。我覺得啊，有錢就健康噶啦。我而家仲講一個對聯俾你聽下，你哋就知道我學識淵博噶啦。喂，廣西佬，你冇講錯噃，你認真係學識淵博啦。嗱，馬上唔同啦，人哋認真係學識淵博啊，嗰個發音爭少少就差得遠啦。唔敢當，你哋過獎啦。你哋成日抬高呢個馬 Sir，踩低個廣西佬。我俾副對聯俾你聽下，聽住啊！生意興隆通四海，財源廣進達三江，橫批就係福星高照。哇，新嘢喎！財源廣進就達咗落三江，一身水，水為財，係咪咁至發達呢？嘥氣啦，仲想發達，達咗落三江，起唔起得翻身都成問題啊！我哋廣西同廣東雖然爭一個字，但係習俗都有好大區別噶。我哋嗰度好中意喺過年嘅時候貼窗花，仲有啊，門上邊一定貼2個門神。鄉下好多人貼門神噶，係咩意思呢？吓？通常門神呢就係張飛啊、李逵啊，或者就係鍾馗，你知唔知啊？就鍾馗係打鬼嘅，所以貼喺門上面呢，就可以驅鬼啦嘛。哦，即係咁解。但係另外一種傳說就係話呢對門神係秦叔寶同尉遲恭。點解呢2個門神又唔同廣西嗰啲嘅？廣西佬啊亂咁噏，係耳文遮嘅啫嘛。我冇呃到耳文遮啊，一處鄉村一處嚟，我哋嗰度就興咁樣。喂，乜門神有好多個嘅咩？嗱，傳說中就咁講嘅，響唐代大街上又有一個算命先生，就叫做袁守誠，佢算乜嘢都好準嘅，話唔出嘅嘢佢都同你算得到。咁啊有一日，海龍王就化身為一個草民，就去到大街上呢個占卦先生嘅面前，佢話：你聽講我好準嘅喎，算乜都得嘅喎，請問你想算乜呢？咁聽日有冇雨落？個雨量有幾多？如果你準嘅，我就俾足金錢你；如果你算得唔準嘅，我就拆你招牌。後嚟算命佬就同佢講：嗱，聽日幾時有雨？個雨量係幾多？佢係一個海龍王，咁啊冇理由走上嚟凡間揾個占卦佬占下聽日有冇雨㗎噃。咁究竟係咩意思呢？嗱，萬事都有個因緣。由於長安城好多打魚嗰啲漁民呢，就走去揾呢個占卦佬。喂，咁我哋成日打魚，嗱，未必時時都打到魚嘅噃，甚至無有時空手翻嚟都有。就求呢個算命先生算下點樣先能夠打到更多嘅魚呢？咁呢個算命先生就教佢哋：嗱，聽日
就去東邊，明日就去西邊。哇！響佢指點之下，的確收穫豐富，所以呢個算命先生嗰個神算子個名就傳開咗啦。今次海龍王上嚟人間係為咗查下，睇下邊個咁膽粗，搞到我哋海底嗰啲生靈驚慌失措，目的就係想鏟除占卦佬，恢復翻海底嘅安寧。所以海龍王就同呢個占卦佬定咗合約。嗱，如果明日嘅雨量係算得準嘅，我俾3倍價錢俾你；但係如果唔準嘅，你就準備收攤啦。點知呢個龍王啱啱至翻到落龍宮啫，個玉皇大帝嘅聖旨就到啦。明日嘅天氣準備嘅雨量係幾多？哇！呢個龍王一睇，竟然間同呢個算命佬所算出嚟嘅係一模一樣喎。哇！佢嚇咗一驚。但係龍王心有不甘，我係大海裏邊嘅統領，個雨量落多落少由我所定。於是乎就將玉皇大帝嘅聖旨，將雨量嘅大小改咗啲咁多。聖旨都改，佢食咗炮子膽啊！所以就大鑊咯。第日佢走去見呢個算命佬，就話你占算唔靈，準備收攤啦。但係呢個算命佬袁守誠就話俾佢聽：阿龍王，你私自改咗玉帝嘅聖旨，今次你殺身之禍就到啦。呢個海龍王一聽，哇！佢乜都知嘅，即刻跪喺個地下度。算命先生，請你救我啊！而家天兵天將響度接緊聖旨，明日午時就由唐朝嘅丞相魏徵嚟攞你一命。咁個龍王就話：我上有80個龍母，下邊有無數嘅子孫。唉，算命先生，你點條明路我行啦？跟住就痛哭流涕。呢個算命先生就見龍王咁有誠意認錯。嗱，魏徵係李世民嘅丞相，你走去求李世民，叫佢聽日想辦法纏住佢嘅丞相魏徵，唔好俾佢嚟到刑場，咁你就可能有機會逃過一劫。龍王聽到之後就向占卦佬叩頭跪拜，然後就入咗唐太宗嘅夢中，將個事情嘅過往話晒俾佢聽，求唐太宗出手相救。李世民聽到之後就答應咗呢個龍王，佢話好啦，我聽日就纏住魏徵，唔俾佢離開我半步，希望可以挽回你一命。咁啊，到咗第二朝群臣上朝嘅時候，唐太宗就話：魏徵，你今日要陪我一齊捉棋。咁啊，魏徵聽到之後就當然唔敢抗旨啦，於是乎就同李世民捉棋啦。但係到咗午時，呢個魏徵丞相就有啲疲倦，就用手托住個腮就瞓着咗。唐太宗就諗：而家午時已到，魏徵仲喺我面前瞌眼瞓，龍王你今次有救啦。點知魏徵表面係瞓着咗，但係佢嘅元神已經直上九霄，上到斬龍台啦。時辰一到就將龍頭斬咗。當晚呢個海龍王個鬼魂就入到唐朝嘅皇宮，直揾李世民。皇帝係金口，你講過唔算數，而家你還我命來。李世民就即刻嚇到魂不附體，嗰啲太監立即招嚟太醫，但係李世民俾呢個龍王魂魄纏住唔放，直到2個將軍一入嚟個皇宮啫，龍王個魂魄就飛走咗啦。唐太宗先至醒翻。原來發現咗呢個龍王嘅魂魄就怕將軍嘅，於是乎李世民就叫秦叔寶同尉遲恭2個將軍就守住大門，然後晚黑佢先有得瞓。咁啊，到咗後來呢2個將軍晚晚企天光係唔掂噶噃。後嚟皇帝就叫啲高級畫師索性將佢2個人嘅樣畫到一模一樣，掛咗響個門處。所以海龍王個魂魄就永遠都唔敢入去揾李世民啦。所以過年貼門神嘅典故就係咁嚟噶啦。我啊從來都唔知，原來貼門神嘅典故係咁樣嘅。阿正哥講得好好聽。
但係城市啲人呢，就冇人貼門神嘅，多數係貼揮春或者係對聯咯。講到對聯啊，傳統嗰啲對聯好講究噶，每個字都唔係隨便貼上去，而且係講究對應啊。嗱，廣東話呢，對聯係叫做對對，就要講究平仄對象嘅。但係而家嘅對聯呢，就特別簡單，冇文化嘅感覺啊。比如講，我哋廣西嗰度有人就咁樣寫啦，日日打工，日日冇錢剩。下聯呢就係年年辛苦，年年更加窮。橫批呢就叫做今年改運。呢個仲唔係嗰間屋主自己寫嘅，係專門去到集市上面請人嚟寫嘅。本來呢個人呢喺嗰個村裏邊係比較窮，自從屋企貼咗呢個對聯之後，第二年佢確實係改咗運氣，發咗達添。廣西佬，如果寫個對聯就可以發達啦，係人都寫咯。你就有所不知啦。咁嗰條村嘅人見到貼一個對聯可以發達嘅噃，咁啊人人都去揾嗰個寫揮春嘅人啦。咁村裏邊有個有錢佬，佢老婆生得越嚟越肥，就想去寫個對聯改改運氣啦。佢又係揾翻寫對聯嗰個人，嗰個人呢就幫佢寫咗個對聯：日日稱重日日重，年年減肥就年年肥。橫批呢就係重新做人。如果減肥用呢個對聯就唔掂噃，即係日日加磅啊，日日肥。咁好大劑喎，仲肥過以前，點算啊？咁到咗第二年，佢老婆確實係越嚟越肥，於是乎佢就諗下，我大把錢，乾脆去韓國去減肥。你知噶啦，韓國呢種技術好先進嘅啦嘛，可以抽脂肪，將你身上啲肥油抽晒出嚟咯。實質上就係動手術割晒啲肥膏出嚟。一望落去啊，真係成個瘦晒噃。咁佢翻嚟之後呢，就揾到咗嗰個原來幫佢寫對聯個人。你嘅對聯唔靚啊！而家我身材咁靚，我都係因為我用錢去韓國搞掂噶。同人哋寫揮春嗰個何干呢？寫揮春個人就講啦。你睇對聯咪睇晒嘅咩？記唔記得我最後嗰句係乜嘢啊？橫批就叫做重新做人，我冇講錯噃。你去韓國係重新做人啊嘛。廣西佬，唔通寫揮春呢個人係兼埋算命噶？呢樣嘢我唔知噃，我係依書直說噶，或者啱啱又遇着剛剛呢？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大陸最近呢幾年啊，連除夕呢兩個字都唔准講啊！點解啊？因為除夕呢兩個字嗰個夕嘅，用國語讀呢，就同習近平嗰個習字同音啊，所以除夕就等於係除習。哇，咁都得啊？往年呢講除夕之夜、除夕夜，呢幾年唔敢講啦。咁啊講咩啊？只可以講佳節嘅前一夜。唔單止電視台唔准講嘛，電台啊、報紙啊都唔准講。咁啊，證明習近平怕死咯。其實佢呢就最怕聽到唔吉利嘅說話。唔單止習近平係咁樣啊，江澤民當政嘅時候，經常去上海㗎啦嘛。經過鎮江市，佢永遠都唔敢落車。鎮江同上海好近㗎啦嘛。但係偏偏鎮江佢就唔敢入去啦，唔單止唔敢入去喎，連鎮江骨佢都唔敢食噶。所以好多人都咁講嘅。大陸成日都講破除迷信，其實佢哋當官嗰啲人先至最迷信就真啊。其實做人最緊要就行得正企得正，唔怕行雷閃閃靈。唐人街粵語見聞，平安度過2025年。節目係由以文、李靜、胡椒粉、馬德成聯合演播，請點讚同埋訂閱。另外，雖然2025年係關鍵年，但係好人一定會逢凶化吉。如果同意我呢種講法嘅，請在評論區點一字，多謝你嘅支持。